Hello，各位同學，歡迎翻嚟第二堂 Kittenbot 同 Microbit 嘅線上課堂啦。咁我哋上一堂就講解咗乜嘢係 Microbit 啦，同埋佢嘅作用有咩用途咁樣啦，亦都學識咗用 Microsoft MakeCode 去令 Microbit 顯示笑臉啊、跑馬燈啊等等嘅功能啦。係啦，亦都講咗少少關於 Kittenbot 嘅一啲硬件啊。咁樣啦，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升級咯喎，我哋就用到 Kittenbot 嘅 Sugar 擴展積木啦，去進行一啲練習嘅，係啦。咁雖然咧我哋就冇實體嘅硬件啦，但係喺模擬器入邊咧，我哋都可能可以用到，係咯，都可以顯示到一啲效果嘅。係啦，咁我哋今堂嘅內容咧，就首先會回顧翻少少上一堂講過嘅嘢啦，然後就會開始關於 Kittenbot 嘅一啲操作練習噶啦，最後尾練習完就會有個小總結啦。係啦，咁首先第一個問題就係大家仲記唔記得 microbit 等待時間係用咩單位嘅咧？咁 microbit 其實就係用緊毫秒作為單位啦。咁一秒會等於幾多毫秒咧？咁係啦，一秒就會等於1000毫秒啦。所以如果大家想想令個 microbit 等待3秒嘅話，就要輸入等待3000毫秒咯喎。好啦，咁翻嚟呢度，我哋 microbit version 2嘅正面咧係有 LED 燈啦，然後有兩個按鈕啦，A 同 B 嘅按鈕啦，係啦。咁 Microbit Version 2嘅背面咧就會有更加多多功能啦，例如有咪啦，亦都有 speaker 嘅，有揚聲器啦，係啦。咁我哋之前都講過啦，佢背面呢個重設按鈕咧，係每一次進行完一個練習就要撳重設啦，等佢重新去係啦，去清除翻上次嘅編程嘅程式啦。咁上次我哋都講過呢一個界面啦，Make Code 嘅界面啦，係啦，咁大家可以回顧翻少少關於一個編程區啦、編程積木同埋模擬器等等嘅區域啦。咁大家仲記唔記得 Kittenbot 有幾多個硬件呢？咁主要咧都係有呢啲硬件啦，有擴展板啦、電機啦、陀機啦、貓耳超聲波同埋風扇嘅。然後咧，我哋亦都有個 Sugar 嘅模組。分別係有按鍵模組啦、LED 模組啦、人體紅外線模組、光敏模組、火焰感應器模組、雨滴水位模組、溫濕度模組同埋電位器模組嘅。咁今堂咧，我哋就會用其中個兩三個去進行練習啦，係啦，都係雖然冇實體硬件，但係我哋都可以學習下究竟係點樣運作嘅咧，點樣去使用呢啲模組咧。嗯，係啦。咁呢啲硬件又分別有乜嘢功能咧？大家可以自己重溫翻，諗翻下上一堂我哋所講解過嘅一啲功能啦。咁好啦，我哋嚟到呢個，我哋回顧完成咗之後咧，我哋就會進行呢個練習啦。咁首先我哋就會運用到
呢一個擴展版啦、micro:bit 同埋一個按鍵模組同埋 LED 模組嘅。咁首先我哋睇咗個效果先啦。係啦，咁其實佢出到嚟嘅效果就係撳一下按鈕就會着啦，即係 LED 燈就會着啦，再撳多下按鈕個 LED 燈就會熄翻嘅。係啦，咁我哋要點做咧？首先咧，我哋就會需要將按鈕同埋 LED 燈去接駁落呢個擴展板度嘅。咁大家冇實體嘅硬件啦，但係我哋可以睇翻係以下呢幅圖先。咁首先咧，你會見到我哋將綠色 LED 燈接駁去 Port One 度啦，P1度啦。咁 P1呢一個係好重要嘅喎，因為我哋連接到去邊一個接口咧，我哋陣間編程係會用翻啦，所以我哋要知道我哋究竟將邊個部件接駁咗去邊一個接口咧，係啦。咁然後咧，按鈕就接去 P0嘅。係啦，咁我哋開始編寫程式咧，就首先如果你係用 laptop 或者用 desktop 咧，就可以複製以下網址啦，之後前往呢一個網站度啦。但係如果係用 iPad 嘅話，就可以開翻我哋上一堂下載咗嘅 micro:bit 應用程式啦。然後兩個開咗網址或者應用程式之後咧，就撳新增專案，然後將專案名稱改為 Lite。然後撳創建啦，咁你就可以新增到個專案啦。咁你就會見到編程界面啦。然後咧，你再喺一個編程積木嗰邊咧，撳翻一個進階啦，再撳擴展嘅。撳完擴展之後咧，撳完擴展咧，你就會見到一個位俾你去搜尋啦。你喺搜尋欄度輸入 sugar，然後撳 enter，你就會見到一個右邊呢一個咁樣嘅畫面啦。然後選擇呢一個模組，選擇完之後咧，你就會見到喺編程積木區嗰邊咧，就會見到有嗯多一個位啦，就會寫住方糖或者 sugar 啦。咁就係我哋啱啱新增嘅一個模組嚟嘅。咁我哋點樣控制 LED 燈咧？咁就係你撳完方糖呢一個類別之後咧，就會見到 LED 嘅呢一個積木啦，係啦。咁你見到咧，右邊呢度將佢拖入當 micro:bit 啟動時咧，就會係啦。當佢將佢拖入去啦，然後咧，你見到佢 LED 隔離有個 P1或者可能本身係預設咗 P0嘅。咁咧，呢個係講緊咩咧？就係講緊接口嘅位啦。咁我哋啱啱將 LED 燈接駁咗去邊個接口咧？係啦，咁我哋啱啱咧就將 LED 燈接駁咗去 P1嘅接口啦，所以我哋就會將隔離呢一個選擇翻 P1。係啦，咁佢就係會根據接口位置去更改嘅，大家就要留意翻呢一個地方啦。係啦。咁然後咧，如果你擺咗佢喺重複無限次度咧，咁佢就會一直就着住綠色 LED 燈啦，因為佢重複開燈啊嘛，所以佢就 keep 住亮起噶啦。咁如果喺重複無限次度加入呢個 LED 燈開燈，然後暫停1000毫秒，再 LED 燈關燈，再暫停1000毫秒，咁就會係變咗 LED 燈閃爍啦。因為佢開燈開1秒，同埋熄燈熄1秒之後係咁重複，係咁循環，咁就會變咗佢係咁閃爍嘅。咁1000毫秒仲記唔記得係幾多秒咧？係啦，咁就係1秒啦，所以佢就會開1秒燈，之後熄1秒燈，再開1秒燈，再熄1秒燈，咁樣循環嘅。
好啦，咁啱啱學識咗點樣開燈、熄燈同埋循環閃爍之外咧，我哋就而家就學埋點樣控制嗰個按鈕啦。咁同樣地都係喺我哋新增嗰個 Sugar 模組嘅積木嗰邊咧，就揾翻呢個當按鈕被按下時嘅積木啦。咁同樣地咧，嗰個 P0、P1、P2都係根據接口位置去更改嘅。咁我哋啱啱將個按鈕接駁咗去 P0嘅位置嘅接口啦，所以我哋將就會選擇 P0啦。所以就係當按鈕 P0被按下時，係啦，咁樣啦。好啦，咁按下按鈕之後咧，綠色 LED 燈就會着咗喎，咁樣啦。但係如果咁樣嘅時候，你淨係撳按鈕，佢就淨係着啦，佢就係可以開燈，冇辦法熄燈喎。咁點樣算呢？我哋應該點樣做呢？係啦，咁究竟呢個問題我哋應該點樣解決呢？咁我哋就會有一樣嘢叫新增變數啦。咁我哋就將個變數去愛嚟儲存 LED 燈嘅狀態。咁陣間我哋會用到以下呢啲嘅積木啦嘅指令啦，大家可以留意下先。你見到一個紅色嘅積木係變數啦，同埋一個如果那麼否則嘅積木啦，大家有冇見過咧？有冇用過？又知唔知佢哋係咩作用嘅咧？好啦，咁我哋解釋下究竟乜嘢係變數咧？咁變數咧就其實好似有好多個唔同嘅櫃桶咁啦，可以暫時擺啲嘢入去，亦都可以攞翻某啲嘢出嚟。咁通常就會用數字啦、文字或者狀態嘅，係啦，即係會儲存數字、文字或者狀態啦。咁我哋就可以隨時更改或者隨時拎翻出嚟用咯喎。咁喺編程當中咧，我哋就會賦予所有變數一啲有意義嘅名稱啦，咁就先可以了解到每個櫃桶內嘅數字或者文字或者狀態嘅意思啦。咁就例如咧，我哋會將一個變數改名改為 temperature 啦，咁我哋就知道呢一個櫃桶，哦，原來佢係儲起咗關於溫度嘅資料，知道佢係啦，就儲起咗溫度嘅數字啦。究竟而家幾多度咧？咁樣啦。咁代入翻我哋啱啱嗰個 LED 燈嘅狀態咧，咁我哋就可能新增變數 on 啦，就個 on 就等於 LED 燈嗰陣時嘅狀態，究竟係着咗燈定係熄咗燈咧？咁樣啦。咁知道咗咩係變數之後，我哋要我哋要點樣去建立一個變數咧？咁首先咧，我哋係積木區域咧，點擊變數啦，同埋點選建立變數嘅，之後輸入名稱 on，咁就代表 LED 燈開啟啦，然後再撳確定。大家而家可以試下新增呢個變數先啦。嗯，好啦，新增完變數之後咧，大家應該會見到呢三個新嘅積木喎。咁呢三個新嘅積木有咩用咧？咁首先頭兩個咧，變數設為乜嘢，同埋一個變數改變乜嘢咧？就係講緊佢哋更新呢個變數嘅值啦。即係例如佢將變數設為零嘅話，on 就會變咗做零啦，就等於零啦。但係如果改變嘅話咧，就係講緊增加一啦，或者增加更多，就係將佢原本嘅嘢再加多啲嘢上去。
係啦。咁然後咧，下面圓形嗰個咧，淨係得變數個名嘅，就係講緊讀取變數嘅值啦。咁我哋可以配合其他積木去使用嘅，例如咧用翻顯示數字咁樣啦。然後我哋將呢一個變數拖入去數字零嗰度啦，咁佢就會顯示翻變數究竟係幾多咧？咁樣啦。好啦，咁講解完變數係乜嘢同埋點樣使用之後咧，我哋就講下乜嘢係條件運算式啦。咁當我哋要編寫一個程式嘅時候咧，我哋需要向電腦轉入唔同嘅指令啦，而條件運算式咧就係其中一個嚟嘅。但係乜嘢係條件運算式咧？咁條件運算式咧，其實就係一個功能，係視乎情況去決定啦。係啦，咁睇下個情況係咪需要進行某一啲運算或者採取某一啲行動嘅。咁以下就係一個日常嘅生活例子啦，就係如果落雨嘅話，咁我哋就會擔遮啦。係啦，咁你有冇諗到其他日常生活嘅例子咧？好啦，咁我哋都可以用圖表嘅方法去表達啦。如果有落雨嘅話咧，我哋就帶遮啦。但係如果冇落雨咧，我哋就唔使帶遮。就係如果某一樣嘢發生咗，我哋先會進行某一啲嘢嘅。係啦。咁喺 microbit 入邊咧，就會用翻呢個如果那麼嘅積木啦。咁就係如果一啲情況係發生咗啦，係真係咁樣嘅，咁我哋就會進行某一啲指令。係啦。咁我哋之後亦都可能會用到如果那麼否則嘅，就係講緊如果某一啲情況出現咗，咁我哋就會做一啲嘢啦。如果冇出現，即係否則嘅話咧，我哋就會做第二啲嘢咁樣啦。咁之後大家都可能會真實咁使用嘅時候咧，你就會明白背後嗰個原理啦。好啦，咁去翻呢一個畫面啦。我哋啱啱係講到話，當按鈕淨係編程係咁樣嘅時候咧，個按鈕淨係可以用咗開燈，冇辦法去熄燈喎，即係撳極都係開燈，唔可以撳一下開燈，撳一下再熄燈。咁我哋可以點樣做咧？咁我哋就可以用翻變數同埋條件運算式啦。咁而家我俾5分鐘時間大家去嘗試編程，去諗下究竟可以點樣令到呢個邏輯可以進行到咧，可以運作到咧。係啦，咁記住我哋想要嘅效果就係撳一下按鈕就開燈啦，然後再撳多下佢就會熄燈嘅，咁樣啦。咁大家運用翻我哋啱啱教嘅變數同埋條件運算式啦。記住變數咧設定為即係名稱係 on。咁當變數係 true 嘅時候就係開燈啦，當變數係 false 嘅時候就關燈喎。咁大家可以嘗試下先啦，去摸索下究竟變數同埋條件運算式係點樣使用嘅咧？係啦，咁我俾5分鐘時間大家去嘗試。
好啦，5分鐘時間就過咗啦，大家可能睇唔到最終出嚟嘅效果啦，但係我哋就一齊睇下究竟呢段編程寫得啱唔啱咧，運唔運作到咧？咁首先咧，我哋就係會喺當啟動 micro:bit 嘅時候咧，就將變數 on 設定為 false 啦，即係佢本身應該係熄咗燈嘅，係啦，就代表 LED 燈已關啦。然後咧就 set LED 燈為關燈嘅狀態啦。咁仲記唔記得 P1係代表乜嘢咧？係啦，咁 P1咧就代表我哋將 LED 燈呢個模組接駁咗去 P1嘅接口啦。係啦，咁然後咧，我哋就會有第二個咧，就係當按鈕被按下時，就係當按鈕 P0被按下時咧，如果個 on 係等於 false 嘅話咧，即係如果個 LED 燈係關閉咗冇未開嘅時候咧，就會將 LED 燈變數 on 設定為 true 啦，即係將佢設定為已開燈啦，然後再將 LED 燈開燈嘅。否則咧，即係當 on 唔等於 false 嘅時候咧，就會將變數 on 設定為 false，然後將 LED 燈關燈啦。係啦，然後再暫停200毫秒嘅。咁呢個就係用緊條件運算式，如果那麼否則嘅邏輯去使用啦。就係如果嗰盞燈係熄燈嘅話咧，我哋就會將佢變翻做着燈啦。但係如果嗰盞燈唔係熄燈嘅話咧，即係嗰盞燈係開着緊嘅話咧，就會將嗰盞燈熄翻燈。係啦，咁有個重點就係，除咗熄燈之外咧，大家亦都要將變數個狀態改變翻佢喎。係啦，將佢設定翻為當刻嘅狀態啦。好啦，咁完成咗練習1之後咧，我哋就去進行呢個練習2咯喎。咁紅綠燈呢一個究竟係想要咩效果咧？大家平時過馬路咧都會見到個行人公仔係紅色啦，咁我哋就會拍一拍隔離嗰個過路燈，咁可能係啦，拍完之後咧，佢就會好快變綠燈啦，大家行人就可以過啦，然後就會開始斬燈同埋變翻做紅燈嘅。咁我哋咧就唔會做到咁難啦，係啦，咁我哋就唔會做到閃燈嗰部分，亦都唔會做等待一陣先再轉綠燈嘅。咁我哋想做嘅效果咧，就淨係一開始嘅時候，紅綠燈嘅展示就為紅燈啦，即係本身係紅燈嘅。當你撳下個按鈕之後咧，紅燈就會立即轉為綠色啦。之後過段時間再轉翻做紅燈嘅。係啦，咁就咁講，可能有啲抽象啦，大家可以睇下呢條片去睇下實際個效果係點樣嘅。係啦，咁大家都見到啦，係一開始紅燈啦，然後撳咗個掣先轉綠燈嘅，之後綠燈係維持咗一段時間啦，再轉翻做紅燈嘅。係啦，咁首先咧，我哋都要知道個電線係接駁去邊度噶啦。咁根據呢個接線圖啦，咁綠色嘅 LED 燈咧就會接落去
P0嘅接口啦，然後紅色 LED 燈咧就會接落 P1嘅接口嘅，而按鈕咧就會接去 P2嘅接口啦。咁大家記住，我哋將邊個部件接咗去邊個接口咧？係啦，咁我哋之後編程就要攞翻出嚟嘅喎，所以唔好記錯啊！咁同樣地啦，大家都係開翻 MakeCode 嘅畫面啦，去翻 MakeCode 嘅畫面啦，係啦，iPad 就應用程式啦，Laptop 或者 Desktop 咧就去翻嗰個網站啦。咁啱啱已經新增咗 Sugar 嘅模組啦，所以大家都可以根據翻我哋啱啱練習一嘅步驟去做啦。係啦，咁我哋啱啱練習一都學咗點樣控制 LED 燈啦，所以我哋就唔重複啦。咁啱啱知道，即係我哋嘗試咗將紅燈去開啟啦。咁我哋點樣轉去咗綠燈到着起咧？咁純粹就係有兩個 LED 嘅積木啦，係啦。咁就係一個 P1啦，一個 P0啦。咁因為我哋 P1係連接咗去紅色 LED 燈嘅，而 P0係連接咗綠色 LED 燈啦，所以下面就係講緊綠色 LED 燈開啟，而上面嗰個咧就係紅色 LED 燈開啟啦。係啦，咁我哋而家可以開到兩盞燈啦，但係我哋就暫時唔需要綠燈住嘅，所以我哋可以將綠燈呢個掣拉走先啦。咁我哋嚟進行紅綠燈嘅練習一先，我哋就利用翻啱啱練習一學到嘅呢個條件運算式啦，你去修改下個程式，令到按鈕按下咗之後咧，就關掉紅燈，亮起綠燈15秒，係啦。咁同樣地都係俾5分鐘時間大家去嘗試啦。記住要理清翻嗰個條件運算式嘅邏輯啦，究竟係點樣擺呢？個次序係點樣呢？然後咧都係同樣記住翻等待嘅時間，我哋嘅單位係毫秒啦。咁15秒係等於幾多毫秒咧？大家又要諗清楚啦。然後留意翻我哋 LED 燈同埋按鈕係接駁咗去邊個接口嘅。咁要揀翻正確嘅 P0或者 P1或者 P2啦。係啦，揀翻正確嘅接駁口啦。好，我會俾5分鐘大家去進行呢個練習嘅。
好啦，咁5分鐘又過咗啦，咁相信大家都嘗試咗點樣去令到按鈕之後就熄紅燈，然後亮起綠燈15秒嘅，係啦。咁我而家嚟講下一個參考答案啦，係啦。咁首先呢，我哋會喺重複無限次入邊令到紅色 LED 燈開啟啦，然後綠色 LED 燈熄燈嘅。咁之後，如果個按鍵按下，即係啦，個按鍵被按下之後咧，咁我哋就會將紅色 LED 燈變咗做熄燈啦，然後咧將綠色 LED 燈開燈嘅，然後將呢一個情景暫停15秒啦，係啦，咁呢度就用咗一個條件換算式啦。如果個按鈕被按下嘅時候，我哋先會做以下嘅嘢嘅。如果個按鈕冇被按下咧，咁我哋就會繼續翻係紅色開燈，而綠色係熄燈嘅。係啦，咁其實會發生一個情況咧，就係有可能當紅綠燈冇被撳個按鈕冇俾人撳嘅時候咧，都會有不停轉換紅燈綠燈嘅狀況喎。究竟點解會出現呢個狀況咧？咁其實咧，呢個現象就稱為電路懸空啦，叫 floating 嘅。咁 P2 接軌處咧就處於呢個懸空嘅狀態啦。咁當我哋喺硬體上連接按鈕嘅時候咧，通常按鈕冇被按下嘅時候咧，電路就會係斷開啦。咁喺程式碼入邊咧，喺編程入邊，我哋就用咗如果按鍵被按下作為判斷條件啦。咁按鈕被按下嘅時候咧，咁個接腳就真係連接咗去固定電位啦。而按鈕未被按下嘅時候咧，接腳就係同外部完全斷開，處於懸空嘅狀態嘅。咁處於懸空嘅話咧，就有可能會產生雜訊啦。佢就會辨認唔到佢究竟係咪連接緊呢，定係佢係冇連接緊呢？咁因為佢既冇掂到嗰個誒 GND 係啦，因為佢既冇完全斷開啦，所以佢就可能會有雜訊而接收錯誤嘅信息㗎啦，所以就會有可能就算冇撳掣都好，都會係咁不停咁轉換嘅。咁我哋應該點樣解決呢一個現象呢？咁其實咧，我哋就會將按鈕 P2嘅電阻設為上啦。咁呢個其實牽涉咗好多背後比較深奧嘅物理原理啦，所以大家可能就咁聽一聽，知道究竟係點樣解決咧就好啦。係啦，咁我哋解決呢一個 floating 嘅現象咧，我哋就要修改程式啦，就喺當啟動時就將呢個引腳電阻設定為上啦。咁我哋就喺進階入邊嘅引腳，將引腳電阻設為上或者下嘅積木拖放喺當啟動時嘅積木入邊啦。咁我哋就可以解決到電路懸空嘅問題啦。好，咁同學咧亦都可以喺紅燈亮起嘅時候顯示交叉嘅圖案啦，而綠燈亮起嘅時候顯示 tick 嘅圖案。係啦，咁大家可以試下根據呢一個編程去喺你個程式度設計出嚟啦，之後再試下喺模擬器度睇下會唔會運作到咧。係啦。咁我哋再諗下先，你覺得我哋啱啱個紅綠燈裝置仲有咩改善嘅空間呢？喺日常生活中有邊類人可能喺使用紅綠燈嘅時候會有困難呢？我哋可以點樣幫助佢哋啊？大家可以諗一諗，之後 scan 呢個 QR code 去 Padlet 度留低自己嘅諗法啦。有邊類人需要幫助呢？同埋點樣幫助呢？係啦，咁俾大家
5分鐘時間去諗，去表達自己嘅諗法啦。
好，已經夠鐘啦。大家諗唔諗到究竟邊類人係需要幫手咧？咁我哋就會可能諗到係有啲盲人係需要去幫手過馬路啦，因為佢哋睇唔到究竟紅綠燈而家當前係咩狀態噶啦。咁我哋點樣幫助佢哋咧？我哋可以新增一啲聲響、一啲聲音去幫助佢哋過馬路喎。係啦，咁我哋可以嘗試新增聲響啦。咁當綠燈着起嘅時候咧，就會同時響起聲響啦，去通知一啲失明嘅人士啦。咁就知道佢哋而家可以過到馬路咯喎。咁你而家可以用以下呢啲指令去入手啦。咁同樣地都係俾5分鐘時間大家去思考，去諗下點樣去改寫你嘅程式咧，而可以幫助到呢啲失明人士咧。係啦，咁5分鐘時間你哋可以重新去組合呢一個程式啦。咁完成咗之後咧，就將程式截圖上咗去 Padlet，同其他同學分享一下你嘅諗法同埋你嘅創意咯喎。係啦，咁5分鐘時間俾大家去嘗試下先。
好啦，同樣地都係5分鐘時間已經過咗去啦，大家又諗唔諗到點樣去新增呢個聲響咧？又或者有冇加入自己獨特嘅創意咧？係啦，咁記住咧，編程完結咗之後咧，將呢個程式截圖擺上去 Padlet 啦，係啦，同其他人分享，同埋俾我哋睇下你究竟有咩新嘅創意去加入去咧。好啦，咁有個答案參考啦。咁同樣地，我哋都會用翻，係啦，咁我哋就會加入呢一個音響啦，就係當 button 被按下時咧，就會將就會顯示呢個圖案 tick 啦，同埋會將紅燈關閉之後亮起綠燈嘅，然後同時會演奏一個音啦，響起一個音啦，連續持續4拍嘅，係啦。咁有個簡單嘅總結啦，我哋今堂就學咗一啲 Kittenborg 嘅簡單操作啦。我哋就整咗一個按鈕開燈嘅 LED 燈啦，就係當撳掣嘅時候就會亮起，再撳掣就會熄燈，如此類推啦。然後咧，練習二就做咗一個紅綠燈啦，就係啦。除咗整咗一個紅綠燈之外，我哋仲諗咗究竟點樣去幫助更多嘅人喎。係啦，咁我哋下一堂實體堂咧就有一個實體嘅 Kittenborg 嘅硬件去動手去操作啦。咁我哋就會練習一啲更加難少少嘅練習，就會有小夜燈啦，有恒溫風扇等等嘅。咁大家咧就可以下一堂落手去組裝啦，去砌一個真正嘅一個模型出嚟啦。係啦，咁我哋今堂就去到呢度就完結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